大家好。Hello，大家好，我係 Dolphin，我係月婷。又翻到嚟我哋呢個 channel 啦，係啊好，Listen Live Channel。今日我哋講啲咩咧？今日我哋講投射者同投射者。投射者遇上投射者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咧？係咯，會發生咩事咧？投射者成投射者，我覺得如果兩個都係嘅時候，會唔會係好多意見咧？因為投射者通常都係好多自己嘅想法好多 idea 或者好多好容易睇見別人，所以兩個都好容易睇見別人嘅時候，相對就大家可以想像到係啦，可以好互動，互動，係啦，好多嘢傾啦，好多嘢 chit chat 啦，唇槍舌劍啊，你話唇槍舌劍。我哋諗翻有時其實唔單止係我同月婷嘅，係我哋平時喺生活上面遇到咧，有時都好得意㗎。見到投射者嘅時候咧，我哋有時一開始見到人都唔知佢咩 profile 㗎，係，但係我哋或者唔知佢係咩 type 啦。咁我哋咧兩個好中意玩一個小遊戲咧，就去猜他是誰，猜他是誰。咁啊諗下佢到底係咩嘅 type 啊，咩係咩 profile 啦咁樣。咁我覺得其中一個咧好容易認出咧，唔知係咪因為我哋自己都係投射者啦，所以咧會好容易好似認出啲同類咁樣。係，你點認嘅咧？我又想睇下。通常咧，我其中一個咧好發現到有一個投射者嘅特別嘅地方，就係如果我哋喺一班人入面啊，譬如一個活動咁樣，咁咧我以前咧我仲好記得咧，我啱啱菜鳥出嚟做嘢嗰陣時咧，或者啱啱畢業嗰陣時咧，就會即係有時都去參加啲 party 或者去即係有啲 gathering。咁我咧就係中意咧企喺即係企埋後係啦，企埋後排啦。一入到去一個地方咧，其實就會即係望一望，好唔自在咁樣啦，又會掃望一下，跟住咧就會咧靜悄悄地咧去行埋一個角落咁樣。咁我就有時會發現咧呢啲聚埋一齊喺角落嘅人咧，當年未識角落生物咯，當年未識呢個人類圖。不過我而家回想翻，而都喺而家去見到嘅投射者咧，我就發現我哋呢啲即係角落生物咧，都真係會似係投射者嘅其中一個特質嘅，係好似中意企喺後排觀察。一來就觀察啦，二來就其實係好驚融入人群咁樣。係啊，有少少戰戰兢兢咁樣。係，但係咧好得意嘅喎，咁啊啲角落生物好中意會自己又可能會即係傾幾句咁樣啦，咁啊大家都可能靜靜地個能量咧冇咁高嘅，即係比較 mild 啲係啦，平穩，即係好似我而家係啊，跟住我哋就會喺度大家望係啦，呢個而家呢個咁樣好嘈啊，喺外面咁樣，即係一種咁樣嘅觀察緊個場面，大家又交流一啲對嗰個地方嗰啲人嘅觀察咁樣，咁啊漸漸就會走埋咗一齊。係，即係觀察，大家互相觀察完之後，大家就有個評估咁樣。assessment 咁樣，係啦。我發現都係嘅，即係譬如我咁計，我就真係一個人群裏面咧係接到不得了，即係即係譬如以前咧，我有啲 friend 叫我去遊船河咁樣，我一 picture 到個遊船河嘅環境咧就會好驚，即係驚定先，因為遊船河即係意味住係多人，係啊。咁你驚係咯？驚啲乜咧？多人。驚唔知點樣開始可以講到嘢咁樣咯。咁當然因為後尾知道人類圖識咗人類圖講投射者就係點解會有呢個驚，係因為佢要聚焦啊嘛，即係 focus and absorb 啊嘛，佢個能量就咁你都聚焦咗太多人，咁一個人就好似唔知暈暈頓頓咁樣咧，好似係啦，越嚟越飛走咗咁咯。我自己係咁樣嘅，但係你係偏向係即係想融入人群啲定係？細個嘅時候咧，就係我媽又教我一樣嘢喎。佢話：做人要 proactive 咁樣，所以咧就係要主動出擊啦。咁我就咧，當然呢樣嘢咧對一個投射者嚟講咧，就撞咗好多板嘅出事。咁但係我都傾向咧去到一個即係一個咁樣嘅活動啦，多人嘅活動。以前工作又好，或者可能自己嘅社交圈子，都有時會有呢啲情景出現嘅時候咧。我會嘗試融入個人群嘅。不過咧，我確實咧係會感覺上，譬如我去到一個地方啦，我就會去留意一下感覺下邊人嘅感覺係讓我可以比較安靜舒服一少少嘅。咁我就會比較容易去走埋，可能係兩三個啊，咁就會係喺嗰個環境入面咧，我就會有一種安全感咧，可以比較
放鬆少少嘅。如果唔係咧，我去到一個好多人嘅場景咧，我身體都會好 tense 嘅，即係同埋好似你頭先講嗰種，其實唔知聚焦喺邊度咯。你問我習唔習慣喺一班人面前講嘢咧，其實係唔習慣嘅，即係因為有時好似一種好似如果我個能量要去咁樣散開咧，我係覺得自己嗰個 energy 好似外放唔到咁遠咁闊啊。咁但係咧，如果一個小嘅一個空間啦，小嘅人群咧，我係會比較自在啲嘅。咁當然後來就即係因為一路可能工作啊各樣嘅需要，就會學習去踏上個台嗰度去講嘢啦。咁所以嗰個未必係我最原本好自然嘅狀態，反而係後天即係訓練翻嚟嘅咁樣咯。但係好得意喎！你啱啱講呢樣嘢就真係，如果個場合係好多投射者。即係譬如我哋最近都有一個聚會，就係4個投射者，咁就會變得好多嘢講，係啊，講到唔停咁樣嘅，即係大家好多嘢想分享咯，或者唔係一啲啟發人哋嘅，或者唔係有啲洞見，或者有啲咁嘅想法想俾人，但係咧就好多嘢想講，好多嘢想分享咁樣咯。咁呢個我就覺得投射者同投射之間嗰個能量嘅互動，其實係真係有別於同其他 type 係好唔同嘅。係啊，即係因為可能我自己嘅經歷好，或者可能之前同一啲其他投射者去大家 share 嘅時候，就會感覺其實需要一個好冇 judgment 嘅空間，即係可能係佢會感覺到被容許、被看見、被聽見嘅空間啊嘛，即係讀手指喺度。即係如果譬如可能我細個都有呢啲經歷嘅，即係譬如可能好雀躍想去分享一啲嘢咁樣，哇，好想講啊咁樣講完之後咧，但係大家鴉雀無聲咁樣，即係可能有時始終個角度大家每一個 type 又好，或者可能每個 background 係唔一樣，跟住就會發覺，咦，好似唔一定係被接受喎，或者喺個環境入面，咦，好似 channel 唔係好啱喎，跟住我就即刻會收咗佢，即係覺得係咪講錯嘢咧？咁嗰種其實係唔止一次，係好多好多次咁樣經歷之後，就慢慢會變咗，咦，好似要學喺一個適當嘅時候先至可以講嘢啊咁。咁所以嗰個即係如果有一個環境係被容許去表達、去發聲嘅話咧，咁就正啦！即係好似哇，終於遇到知音人啊咁樣開籠雀，咁可能就會好嘈咯。係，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好有趣。即係譬如我細個屋企就係得我一個投射者嘅。咁就會變得有陣時，我想講嘅嘢咧，咦，佢哋好似聽唔明啊，或者覺得你咁細個又知好多嘢嘅時候，諗翻起上嚟就係其實都係一個唔好諗話係咪佢哋就未必聽你講嘢啦。咁但係其實可能係因為真係個互動能量場嘅互動嘅關係都唔定。因為我都令我諗起就係華德福教育裏面咧，我曾經教班嘅時候咧，都有一班嘅小朋友10個裏面有8個投射者，老師係投射者，得一個 generator， 得一個嘅 manifestor。即係個能量就會變得成班都好多嘢講嘅，即係你會我哋平時成日都講話投射者係好靜噶嘛，即係一般都話，如果你講一般你見大型嘅投射者咧都偏向即係個比例上比較安靜啲，或者個能量場比較 mild 啲，比較即係講説話唔會好似哇咁樣嗰啲係好激動嘅，係啊。咁但係咧，你會發覺，咦，點解喺華德福教裏面有一班咁多投射者嘅時候，對佢哋又會好着咧？我就發現真係最 original、最原本嘅投射者就係好多嘢講，好多嘢想分享。所以當如果投射者同投射者 chit chat，即係嗰班就係咁樣嘛，咁就變得其實係好多交流咯。咁嗰陣時仲係細個嘛，小朋友，咁就冇乜底線啲啦，咁就更加咩都講咁樣。好嘈嘅，擺經過就係啦。但係如果你問我咧，就係大家都好有自己睇法咯。啱啱聽你咁樣分享咧，我就諗起其實我自己屋企咧都係得我一個投射者，而可能好多嘅即係 generator 或者係MG 嘅一個 family。咁而咧好得意嘅地方咧就係，我發覺我細個會好多疑問，即係可能嗰個意見咧係可能你頭先講話好多嘢講咁咧，小朋友好多嘢講。其實因為對好多嘢係咪真係咁㗎？係咪真係咁㗎？好好奇，係好好奇啦，同埋佢其實會有啲反嘅，即係有少少係嗰種其實你咁樣講係咪真係咁嘅咧？即係我一直都會有一個 question mark 喺個喺後面，係有時我未必夠膽講出嚟嘅，因為一講出嚟佢就會可能好似你啱講嗰種其實你都要客觀啲，唔好咁主觀去聽一啲嘢啊，或者係唔好咁多意見啊咁。即係可能其實好多時我自己細個都會經歷屋企人係會提話唔好咁多即係嘴 gel 咁多嘢講啊先。但係如果係去到反而係幾時咧？我發覺都係
去到後來我自己遇到一啲嘅即係好 close 嘅朋友啦，其實我後來都發現咧，我有即係有啲幾 friend 嘅 friend 咧，其實本身就係投射者嚟嘅，但係嗰個場景就係我哋走埋一齊咧，係會開始就話：哇，點解啲人咁樣做嘢嘅咧？或者啲人點解會咁樣嘅咧？跟住就開始好似有啲疑問去 question 緊個世界點解係咁啊，或者係嗰個社會點係咁啊咁。咁所以嗰個角度有時就真係好似個 channel 有少少係喺呢一度咯。同埋我諗個重點就係，因為投射者就係觀察者嘛，所以好細個其實都一定係一個觀察者，所以變咗我咩叫觀察者就係我睇到嗰樣嘢，咦可以咁樣喎，咁我不如就講俾你聽，不如可以咁樣，咁但係其實呢件事就係即係話你有一啲嘅睇法，你有啲意見，然後我想話俾你聽咁樣，咁但係嗰陣時就開始變得。如果係投射者就係大家可以，咦，你有呢個睇法，我有呢個睇法喎，咁大家就可以分享去 jam，就可以講好耐啦咁。但係唔係喎，好似我哋都曾經講過，如果同生產者咧係唔同嘅個感覺上 channel 即係好似個感覺唔一樣，就係佢哋可能比較着重一啲好務實好實在具體嘅一啲部分。我點樣做咧？我點樣可以促成你呢件事發生咧？嗰啲咁嘅。我好記得咧，有時即係譬如開會咁啦，投射者同埋呢個即係。MG 或者 G 一齊開會嘅時候咧，有一個好得意嘅 observation， 又係我哋講緊呢個觀察。跟住咧，佢哋會即係譬如可能我哋有多過一個投射者，我哋自己好興奮啊，跟住就去睇到呢個而家可能呢一個對象嘅 group 咧，即係譬如我哋做 workshop 咁啦。我哋就觀察到佢哋有呢啲咁嘅狀況啦，咁投射者大家可能就係講緊呢一個譬如做年輕人咁樣，佢哋有呢一個嘅而家有呢個模式喎，係點？咁我哋可能好多嘅時間咧，就喺度好興奮咁樣傾緊睇到啲乜嘢，觀察到啲乜嘢，跟住慢慢可能就會 jam 咗一啲 idea 出嚟。咁跟住咧側邊嘅可能generator 或者係MG 或者甚至即係 M 都好啦，佢哋可能就會一臉咁樣茫然，即係見到你咁興奮。咁跟住佢哋可能心裏面就問，或者可能直情問埋出嚟添就，咁其實下一步即係做啲咩咧？咁實際真係做啲咩咧？即係講咁耐咁，所以有時我諗係大家個聚焦嗰個方向角度係好唔一樣。係，所以冇辦法，有陣時我都覺得同生產者合作係非常之開心，因為我講一啲嘢，佢又會諗我究竟點樣可以將你嗰樣嘢做好咧？或者我點樣可以幫你解決到個問題？或者係我點樣實踐咧？佢又唔會 ban 你住嘅，即係雖然都緊有㗎啦，即係你睇下啲 channel 係乜，咁但係你會發覺佢 general 個 mode 都係我睇下嗰樣嘢我點樣可以實踐喺個世界實行得到，所以有陣時我會覺得同係一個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協作嘅關係，係協作或者一個平衡一個方式咯。因為如果齋好似我哋個投射者，我哋之前都講過，我哋呢個 channel 咧都已經 jam 咗5年先至。跟住到3年後就拍咗片，拍咗片之後，最後咧係點樣成事咧？就係都係需要有個 MG 推一推，我哋就有片出一出啦。咁係，同埋我都記得咧投射者嘅工作坊裏面咧，因為全部投射者嘛，咁我哋冇 commitment 嘅嗰件事，即係齋吹嘅。哇！我哋睇下我哋平時嗰啲投射者係點啊？咁樣講，大家就好興奮啦，即係大家都有好多 observation 出現啦。咁就其實。好得意嘅，嗰班係齋吹嘅啫，即係譬如如果係生產者嘅工作坊就好多嘢做嘅，即係大家要有啲實踐嘅 workshop 啊，你先覺得嗰件事實在係可以有嘢有 action 可以剔走有啲渣拿，有渣拿咁樣。顯示者咧就係另一種 mode 講顯示者先講啦，都好有趣。但係你發覺如果投射者咧就係不斷咁樣喺度互相喺度互動切磋，係一個咁樣嘅 energy，即係一個咁嘅流動。下一個 idea，就係一路咁樣 flow 住，其實係有好多嘅，所以嗰個工作坊咧，基本上係一個咁樣嘅流動，即係佢唔會咧突然間好高漲，又唔會好低，大家就喺度好平穩咁樣互相喺度切磋咁樣。係啊，呢個係有趣嘅。係啊，同埋我啱啱你講起呢個咧，咁你又覺得投射者同投射者，因為我哋成日都講投射者係唔可以自己主動出擊啦，即係需要等待被邀請啦。咁到底係我哋又點樣，即係投射者同投射者之間呢一個部分又可以點樣 work 咧？我就覺得平時見就投射者就係好快、好舒服咁樣就可以交流咯。咁你話 work 即係一齊工作啦，咁又係睇啦。即有陣時我發覺咧，通常兩個一齊咧就好快去
堆砌到好多 idea，令件事咧越嚟越有唔同嘅層次啦，唔好講深度，即係有唔同嘅方式，有唔同嘅層次，係啦。但係實踐嘅時候咧，又的而且確係慢啲嘅，我係啊，你覺得咧？我覺得因為投射者咧確實都有好多種。係。我最近咧都同另一位投射者咧一齊合作搞緊 workshop 啦。我哋係好流動之餘咧，我哋係實踐得好快嘅。咁係呢個就有少少可能都要睇返我哋本身投射者入面嗰啲唔同嘅能量中心着咗有幾多啦。因為我咁啱合作嗰位投射者咧，佢係除咗 sacral 之外咧，其他都着燈，係一個能量型嘅投射者。咁我自己本身其實都係一個能量型嘅投射者，我係 emotional 啊，你都係嘛？係啊，係啦，我係兩個能量，係兩個係啊，有 ego 有情緒，係我都係有兩個。咁所以其實如果係呢一種嘅狀態下咧，其實又唔一定嘅喎，因為有時投射者同投射者其實之間我哋都會有一個力量去前行。不過咧，確實我覺得個持續力係啦，個持久性咧係會爭啲嘅，因為嗰個 idea 係 jam 完之後咧係有一個哇，即係嗰個 energy 嗰刻係最高漲嘅時候，我哋就去咯咁樣。但係去到咁上下咧，其實係會容易墮皮嘅。咁所以喺即係中間點解都會唔同嘅 type，大家都有自己嘅重要性，或者可以喺一個團隊入面可以合作得好好咧，就係因為即係佢哋可能就係要幫助嗰樣嘢去一齊。點樣可以可持續發展，同埋係建構一個方式可以係可以，其實佢係補足咗嗰個能量嘅底蘊咯。係，因為投射者用嗰個力就唔係 sacral 嘅力，sacral 就持久。但係如果投射者嘅力，譬如我咁計，我成日都同人講話，我係用個 ego，即係我覺得好相信嗰樣嘢，我就去啦。但係嗰個真係有限度嘅。係啊係啊。咁另外係情緒啦嘛，情緒就係我個感染力，即係我覺得嗰樣好正，好想講啊，咁就係，但係又係。佢係無常嘅，因為情緒係，所以佢就會慢慢墮皮啦。所以有啲人都成日講話，我做某啲嘢去到某個位，我就會墮一墮，跟住去到有啲嘢衝擊，我就會上翻去，跟住又墮一墮咁樣。係啊，我自己反而而家咧，我都因為咁咧，我自己都會好留意自己呢種嘅能量狀態。我就趁住我自己喺嗰個情緒高漲嘅位咧，我係會即係開展一啲嘢嘅。然後當情緒嚟即係同埋我甚至咧係有時我都會預嗰啲 project 咧係比較。唔會太長，因為就翻住自己嗰個能量嘅狀態。另外啱啱講翻就係投射者成投射者點解都會有能量做嘢咧？除咗係關個能量中心，我都發覺就係因為大家其實只要拋波，yes，即係如果冇人同佢拋波就好啦。即係你見我平時都玩拋波啦，就係因為其實我覺得投射者都係咁樣嘅。其實佢個心因為想睇見別人咧，其實如果你有樣嘢交，即係有嘢互動到嘅話咧。交翻落佢咧，佢會想去幫你解決嘅。其實佢都想幫你解決，雖然佢嘅持久力不足，係啊，但係佢都會想將嗰樣嘢可以睇用咩方法可以實踐得到、做得到。雖然佢個能量上唔係話即係個好實踐型，但係佢都會去諗咯。所以我會發覺我都係，我突然間我都諗翻起我同某啲投射者合作嘅時候咧，其實都好快速成件事，而且嗰個 idea 反而係大家升得幾埋，然之後去得好好添。實踐你話實踐唔係咪實踐唔到咧？因為我哋其實好少真係揼石仔做啲嘢做好長。因為本身選擇個性質已經係適合自己嘅方式啦。係啦，咁另外就有陣時投射者同投射加埋，有陣時可能都着咗個 sacral。係啊，因為譬如我同月婷就係一家，就我哋自己個 sacral 都着咗。都會着咗。只不過係做完之後會好攰咁解。係啦，所以就冇意識地跟住就會好攰。你啱啱咁樣講咧，我都諗起咧，我哋即係甚至。拍片咁啦，我哋都講起，咦單頭去拍片咧真係好攰，因為可能嗰個 energy 即係我要拋出嚟，係或者我自己一個人做嘅時候咧，譬如嗰個 energy 一去到嗰度咧係 OK 嘅，但係一撳上下咧就會覺得，咦好似即係跟住我就嚟啦，但係如果咧兩個投射者咧就係，我去啊咁啊，跟住就拋俾佢，咁佢就拋翻嚟，咁就會有一種可以互相即係承載嘅一個。的而且確係，即係譬如你講緊嘢，咦，跟住你不斷講嘅時候，我哋啲投射者就會不斷思考緊啦，想你要講樣嘢，我可以講呢樣喎，跟住咧到我講嘅時候，你又你講呢樣，我又可以咁樣咯，係啊，我都覺得投射同投射者個模係咁樣嘅，係啊，反而同生產者係少啲係咁嘅，因為生產者係偏向我認咗先，你講呢樣嘢我睇下我可以點樣做啊？點樣實踐？點樣回應？咁嗰下就冇咁快有呢啲嘢，即係唔係代表生產者係
佢冇嗰個洞見，只不過你會發覺個毛嘅狀態唔同嘅，佢可能要啲時間慢慢你講呢樣嘢，我翻去思考下，或者係呢下佢可能諗過係個 solution 或者實踐方法係點樣咁樣。你啱講咧，我覺得生產者同顯示生產者又好唔同嘅，係，所以我哋呢個有機會再分享，係即係同顯示生產者嗰個互動，即係啱啱講過係比較貼近生產者嗰個。係。咁啱啱講起咧，另一樣嘢就係關於到底即係我哋講緊，因為咧早一排咧，我就係啱啱同另一位即係投射者一齊去合作嘅時候啦，佢都即係我哋啱啱都係因為咧合作嘅時候咧，我哋都好多 chit chat 咁樣傾偈，即係如果想做一樣嘢嘅時候，到底係點樣嗰樣嘢會發生咧？咁樣即係我哋講緊係要等待被邀請，定係我哋都可以有一啲嘅 idea 咧？咁我哋一齊又不如傾下如果投射者同投射者之間嗰個係咪要大家都互相邀請大家，定係點咧？我覺得係嘅，同埋佢哋冇咁有嗰種主動被動嗰個感覺。即係你講邀請嗰下，其實就係好似我主動要邀請，但係我自己覺得相處嘅時候就係都唔使好自然，大家就會講咯。呢個係我覺得真係所謂嘅能量場嘅交流嚟嘅。咁當然兩個投射者都可以有另一個 mode 嘅。即係一個唔好嘅 mode 都可能有嘅，shadow 嘅 mode 都可以有嘅，因為好自然嘅啫，大家好有意見，好有睇法，咁可能會有好多衝突都唔定嘅。咁雖然我自己朋友上我唔覺嘅，整體投射者嘅相處係易嘅，即係佢係始終 jam 個方式係好似比較容易去發生個能量場係似嘅。咁當然可能牽涉就係 profile 嘅唔同，即係譬如我係13，你62，其實13人睇嘢就係睇嗰個，即係我成日講嘅一個核心一個根源，即係尋根嗰個部分。咁譬如62就係一個寬闊度嘅睇嘢，所以變咗有陣時嘅睇法上可能唔同。我覺得投射者同投射者之間咧，其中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互相去 recognize 大家。我哋成日講嘅投射者需要被認可，反而係一個制約嚟嘅。因為我需要外界嘅一啲認可。如果係親密關係上，我哋親密關係上關心咧，如果同咁係咪頭先講投射者同投射者相處得咁舒服，係咪好正咧？咁樣我覺得通常都係咁噶啦。投射者同投射者一跌 shadow 就係大家好多意見。大家好有睇法，大家都想被認可，反而係啦。如果我哋想被認可嘅意思就係話，我哋想外在有個人認可你，或者我哋想喺外在得到一啲嘢，得到啲需求，情緒上又好，情感上嘅需求又好，定點都好啦咁所以就我哋如果真係講嘅話，就係其實我哋翻返自己度嘛。即係如果投射者點解話苦澀啊？苦澀咪就係因為人哋冇得到外在嘅人嘅認可，然後可能就會去到一個好點解咁嘅咁樣，即係可能會有呢啲嘅狀態啊。係啦，所以我會覺得有陣時就係投射者最需要嘅就係咧，如果佢真係好能夠活出佢自己啦，好知道自己嘅天賦喺邊度，咁佢純然咁去分享，佢唔係帶嗰種感覺就係我渴望人哋嘅認同，然後我去分享嘅話咧，其實個能量就會好唔同。嗰種感覺就真係你會覺得係可以大家喺度好似耍太極咁樣，可以大家互相去流動咯。如果唔係咧，就會發覺有一種力度喺度，即係有力度好似大家喺度我又俾你，你又俾我，唔係啊，我要咁樣，因為其實最終都係因為我想被認可咁樣。係啊，即係所以因為呢個其實都係好容易一線之差，即係一時唔覺意就可能會跌咗落去。頭先講呢個我哋因為佢本身就係有，即係好似你之前講話其實有一啲老師或者可能有一啲嘅一啲嘅分析師，佢哋會講話投射者本身係有呢個特質嘅，所以我哋需要去一個被認可嘅環境先至可以工作。其實如果我哋跳翻出嚟睇，呢個都會係一個制約，亦都令我哋自己好似好多選擇係有咗限制咯。所以當我哋有呢個修行嘅基礎，一路去慢慢將我哋自己嘅內在嘅力量都發揮到出嚟，亦都唔需要得到別人嘅認可先至見得到自己嘅能力嘅時候咧，其實嗰樣嘢漸漸就可以甩咗呢個模式，反而就會更加自由，更加有能夠展現到自己，同埋喺關係中會比較好自在啊。同埋我嘅睇法，阿 Ra 所設定嘅內在權威咧，其實佢全部都係為咗
去令你有個修行喺度。嗯即係諗下咩叫 waiting for invitation 咧？唔係講緊你要被動咯，反而係投射者就係好容易俾意見。如果你唔需要俾意見，但係我突然間俾意見你，咁其實一定係唔舒服嘅。咁所以我哋嘅修行其實就係點解我哋會好想俾意見啊？我都發現嘅，因為我哋細個嘅時候好多不被認可嗰個能量出咗嚟啦，咁我哋咪好想去分享多啲嘢咯。係啊，因為其實有時當我哋而家認識咗，可能係我哋點樣去收自己嘅時候咧，其實當我哋重新去理解呢個等待被邀請，可能佢係更多我哋會更多去理解話啊，其實我哋因為點解會最一開始可能點解會等待有呢個邀請或者有呢個渴望被邀請咧？係因為可能過去可能係成長啦，可能係我哋自己內在嘅制式啦，都會有一個制約咧，係我哋需要被看見、被聽見。但係如果我哋完全認同嗰樣嘢咧，反而我哋好似冇辦法喺我哋自己個人嘅成長上再進一步。如果我哋用一個新嘅角度去理解就係啊，我哋係認知到佢可能喺我哋入面存在，但係我哋唔等同於佢咧，我哋就會自由好多咯。係，冇錯。用投射者嘅關係嘅相處，呢個係點啊？投射者同投射者嘅關係嘅相處，我諗係要有一啲空間同互相尊重嘅，即係一種即係有時都係嘅，識英雄做英雄。做英雄。即係我哋其中即係有時我哋都會好多嘅諗法啦，會覺得呢樣嘢係，即係我哋講得出嚟，梗係覺得呢樣嘢係好，喺呢樣嘢係正，或者係呢樣嘢會為嗰件事或者為個大局係好嘅。咁但係確實有時都要明白每個人有自己嘅節奏啦，有自己嘅 pacing 啦，即係佢喺幾時可以剔到嗰一樣嘢，都係其實都係對方嘅選擇，而對方未剔亦都唔係一個問題嚟，其實都係尊重佢嘅 pacing 咯。我認為就好似打 band 波咁，打 band 波就係咧如果兩個投射者互相喺度猜波，大家即係一個 bat 一個檔，一個 bat 一個檔，可以一路猜，其實好好玩嘅，不斷咁樣去猜。但係如果你成日都諗住我要贏你，我要贏你，我要贏你，我要贏你咁樣，咁成日都去執波嘅，其實係啊，即係除非我哋打比賽啦咁樣，即係有啲似係咁嘅感覺。好好啊！你近排打 band 波悟咗好多道理出嚟，係啊，即係想再分。其實生活上邊就所有嘢都可以悟到啲道理，睇你去唔去諗下咁樣。可能我哋啲投射者咁樣，仲有13人。冇錯，我哋咁樣傾下傾下，其實可以沒完沒了咁樣。因為投射者OK。好，咁我哋今日時間又差唔多，因為我哋咧可以繼續咁樣狂咁樣講落，唔知佢永無止境咁樣。係。咁我哋下次就可以講唔同嘅其他唔同嘅類型啦。係啦。係啊，好期待，因為其實咧每一次講呢個都係好好玩，我哋都可以將我哋一啲生活嘅觀察去分享俾大家。同埋類型同類型之間嘅互動係好好玩嘅，即係你觀察得多，你覺得係喎，真係會咁嘅喎。係，同埋都會因為咁理解明白咗唔同嘅類型多好多咯。係，冇錯。OK，咁我哋下集見啦。下集見啦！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下次再見，拜拜。